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免費代星語。咁今日嘅 video 咧就想做翻個預告啦，同埋拍翻一樣手工片嘅。咁首先咧就係同即係今日係行啦生日啦，咁就同我行咗個 friend 講聲 happy birthday 同生日快樂啦，其實一樣嘅啫。咁今日我先會擺翻個彈啦，因為其實我都唔係好多佢嘅嘢啦，同埋就唔得閒，一定要溫習係因為考試啊。咁我教大家整啲乜嘢咧？今日咁就係整一啲嘅 Surflight 卡啦，咁就唔係手遊卡，咁就呢啲卡嚟嘅。咁就我唔知道大家會唔會覺得靚啊、樣衰咁樣啦，一定會覺得樣衰啦。不過咁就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咁因為其實咧我自己都係一時諗到出嚟啦，其實都係唔係整得幾靚咯。咁首先就有呢個嘅 Sunny Day Song 啦，咁就 SR100分啦，自己寫嘅啫，係咪咁樣啦？跟住有張環卡啦，咁就我唔知張係同乜嘢合作啦，跟住咁我就所以我就寫咗 Muse 全員啦，咁就SR20000分啦，咁後面就咁嘅，咁就呢兩張啦，咁咧材料就有 glue stick 啦。咁即係漿糊筆啦，咁你可以用白膠漿啦，或者膠水都 OK 嘅。跟住就要一啲硬卡紙啦，咁我就用咗呢啲嘅月曆啦，係上年嘅。咁咧跟住咧就要一啲嘅原子筆啦，咁我就選擇用咗橙色啦，咁要用埋藍色嘅。係，我攞咗兩隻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就要顏色筆啦，咁就呢啲顏色筆啦。咁呢兩支筆可以無視嘅，咁只係需要呢啲嘅顏色筆啦。係啦，呢支即係呢啲刨嗰啲顏色筆啊，即係平時用嗰啲顏色筆啊，唔使生果，生果有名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係一啲嘅環保紙啦，咁我就用呢啲嘅環保紙啦，跟住就有一啲影印咗嘅圖啦，咁我就用黑白啦，因為屋企就冇晒彩色啦，咁大家可以用彩色嘅。係啦，咁我就選擇咗用呢幾幅嘅圖啦。係啦，咁而家即刻開始。咁咧我講漏咗一樣材料啦，咁就係一張分裝卡啦。咁就因為我張卡就大細又想整到呢張分裝卡咁大啦。係啦，分裝卡啦。咁就而家就係要即刻用分裝卡嘅。咁首先咧就要拎翻你個月曆出嚟啦，拎出嚟啦，然後將你張分裝卡擺上去，然後就畫咗個邊啦，然後就剪佢出嚟嘅。即係咧咁樣畫咗啦，咁就其實我自己畫得唔靚啊，然後就剪佢出嚟啦，咁咧我就剪咗出嚟啦，咁跟住咧就要將你呢張卡啦印上去張環保紙度啦，呢啲擺翻去側邊先。分裝卡應該冇用啦，可以收埋啦應該。咁你就畫翻兩個大小相，即係畫翻兩個呢張卡嘅形狀啦，兩個啦係。跟住咧，好似我咁樣咧畫咗出嚟咧，然後就可以剪噶啦。咁我就剪咗兩張出嚟啦。咁呢啲出咗界嗰啲就唔緊要嘅，因為其實個人都冇乜嘢啦。因為咧，其實我兩張卡咧係呢度，我張卡咧呢度咧都係咁啦。我都唔介意嘅，其實。但係如果你哋介意咧，都可以再整個啦。咁然後就將你嘅漿糊搽上面啦。即係黐實佢哋兩張啦，喺呢張卡紙上面。咁係啦，咁就黐好咗啦。咁大家咧係會見到咧有啲邊嗰啲突咗出嚟嘅，會見到。咁你就可以剪咗佢啦，即係修剪下啦而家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整好咗啦，咁就將你要嗰張圖啦。咁我今次係整呢個嘅 Kira Sensation 嘅。OK， 係啦，咁我就會剪佢出嚟啦。咁咧我就即係剪咗佢後面唔使理佢，見到係咪喎？即係本來冇墨，我諗住印
彩色嘅冇墨，跟住印到咁啦，跟住所以印咗黑白，咁就咁樣樣啦。然後咧，你就可以度一度個大細啦，然後就剪咗剪咗多咗出嚟嗰啲位啦。咁我就通常會咁樣，然後截一截，然後就剪佢出嚟咁樣嘅。通常我都係咁。咁我就呢個步驟同大家一齊做啦，因為都係5分幾啫。不過我諗大家已經走咗啦，可以再收一收啦。即係唔係，即係冇睇過呢段片啦，睇到可能去到3分幾已經冇睇，因為太長啦，我啲片實在係。咁然後就度啱你嘅位啦，就將個張筆擦又貼咗上去嘅。咁我係未擦㗎。咁最好咧，你就喺底嗰度剪一個箭啦。咁就唔箭嘅話咧，後果自負啦。咁我就冇箭啦，因為咧我橫掂一陣都洗手嘅。分咗卡跌咗落去。然後就度啱你個位啦。跟住咧就完成咗大部分啦，然後就可以拎你支原子筆出嚟啊。咁你就可以用啲類似間尺嘅東東，因為我冇拎間尺入嚟啦。咁就解翻個線間線。咁我下面係要用藍色嘅原子筆嘅。係啦，咁樣好深色啊呢隻。咁就寫乜嘢咯？喺呢度，咁就有個圓圈嘅，佢係嗰個我抄翻本啦嘅 WS 卡啦。哎呀，好樣水啊！咁我乜都係寫 SL 噶啦，但係呢個咧支筆太粗嘅關係咧，所以先有咁啊。都唔知大家咧有冇見到咧？我呢度其實係遠咗圖嘅大，係應該見唔到嘅嗬。係啦，咁就我寫晒啦，咁就好樣衰啦啲字，唔知點解咧會咁淺色啦。咁就呢度。呢度 Kira Kira Sensation 啦，跟住 SL 15000分，後面就未畫嘅，咁因為時間關係啦，雖然唔畫啦，咁樣吸上去，咁就前面咁啦，後面咁樣嘅，我都會照樣咁樣畫翻噶啦，遲啲就會俾翻晒成品大家睇啦，咁就係咁啦，我哋下啲片度再見，拜拜。